事，你低聲說我願意。除了喝彩，只有歡笑，人人在說燈飾美妙，而我此刻只有心跳，我終知道誰最重要。無分彼此，也熱鬧團聚，這個節日裏，世上誰也只是孩子，同在唱簡簡單單一句 I say Merry Christmas to the world now， 這夜誰會平凡？但願未來日子，每夜每天像今晚 I say Merry Christmas to the world now， 世上誰會平凡？實現共同夢想，即使孤單多少晚，還有這晚。從那天邊走到海角，人人在找心中快樂，而我此刻跟你摸索，再不必要獨個落魄。無分彼此，也熱鬧團聚，這個節日裏，世上誰也只是孩子，同在唱簡簡單單一句 I say Merry Christmas to the world now， 這夜誰會平凡？但願未來日子，每夜每天像今晚 I say Merry Christmas to the world now， 世上誰會平凡？實現共同夢想，即使孤單多少晚，還有這晚。Merry Christmas。有冇睇過侏羅紀公園呢？中唔中意睇嗰啲博物館裏面嗰啲恐龍標本呢？香港都有得睇嘅，記住留意咯噃。唔使錢買飛嘅就係喺尖沙咀東部啊。 Merry Christmas to the world now, all dreams come true。係啊，尖沙咀東部咧，嗰條叫做梳士巴利道咧，有啲叫做標本啊。嗰啲咩標本咧，就係尖東嗰啲鹿啊、聖誕老人嗰啲雪車啊，即係未砌之前咧，嗰條骨咧，不妨去睇下，真係幾似標本嘅。呢幾日一次咧，我哋講嘅題目唱兒歌㗎，唱兒歌。有一隊咧就係叫姊妹合唱團喺天后廟度打嚟唱合唱歌嗰個咧，係唱咩文？真係唔記得啦呢個。合唱過幾多好犀利㗎，咁亦都有一個咧嚟表演咧，就係講嗰段咧，就係香港電台嗰一段咧嚇。北漏洞拉全段正叔全段講晒喎，佢可以嗰個人又叫咩名咧？又唔記得。嗰晚嘅題目講咩先？嗰晚嘅題目啊，都係講唱兒歌嘅，但係佢無啦啦講咗第二啲嘢。唔係咧，嗰晚好似係講鄉下話啊嘛。啊，類似係咁啊。好似係。仲有記唔記得邊個特別嘉賓？你會覺得啊幾正啊！嗰一晚咧佢上嚟真係特別好啊咁樣，或者仲有一晚邊個特別嘉賓咧真係悶到七彩，唔好叫佢上嚟啦，不妨打電話嚟1872903，因為光仔已經坐喺度啊等緊你，因為我哋咧準備好嚟聽你電話，因為咧張明準備揾部頂帶，仲唔翻嚟個 panel 拖緊，拖得好辛苦，而出面咧直播室嘅 panel 係冇人嘅，竟然好離奇。光仔呢竟然咧而家操刀啊，係好緊張嘅情啊！光仔竟然咧想坐上個 panel， 但係佢好耐未操過，竟然唔知撳咩掣好，自己咧只係攬住袋 Donna Karen 咧，同埋諗起咧就係去有和食飯嘅啫，主要係啲嘢㗎啦咁樣。而阿倫咧企喺後面咧手足無措咧，唔知做咩喎，又企喺度喎，阿張仔又係企喺度啫喎，大家4個 operator 都冇人去控制一個 panel，去預備出啲嘢先。張文通常喺呢個時間咧，我覺得咧俾啲聲出嚟聽下，俾首歌出嚟都好嘅嚇，係咪啊？嚟啦嚟啦，歌都未有啊喂！
喂，喂，咖啡飲3啖冇你想你話就可以仲講其他啲嘢噶嘛？可以講你哋啲電話啲噶嘛？唔好講電話啲啦嚇。咁樣啊？咁你話我認為最出色嗰日就係葉浩興嗰晚咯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次次都有咩㗎？有咩啊？你對住個手咩啊？你對住個心機做咩啊？你次次都有乜嘢？有錄咯。有錄。聽嘅，但係葉浩興嗰晚就真係成晚都好精彩咯。係咪啊？嗰晚我真係恰着咁滯喎。嗰晚講咩記唔記得？嗰晚講食嘢咯。係啦，講餐廳嘅，講皇上皇啊咁樣嘅。咩啊？馬景記啊嘛。係啊，佢嗰街有個餐廳。係啊。佢有幾多兄弟姊妹記唔記得？10個。10個，佢排第幾啊？最尾。係啊，其實好似仲有㗎係嘛？仲有㗎，佢嗰晚令到。今年嗰晚都好精彩。今年嗰晚講咩啊？嗰晚講佢細個時嗰啲嘢。好似係冇，好似係冇題目嘅。最好笑咧就係你哋播翻嗰啲二胡啦，笑到去趴度咁滯啊嘛。哦，係啊，即係你老豆嚟咗啊咩？係啊，佢當晚都好感動下我記得。話李佩華啊嘛。咦，哇！你記得喎？林憶蓮個爹哋叫咩名？林德華。係啦，媽咪咧？李佩華。哇，好犀利喎呢個！咁劉德華。你哋啦，不如講埋。好啊，講嚟聽下。咩？林柏。係。林柏。仲有邊個咧？鄭妹仔，哇！林柏同鄭妹仔結婚唔得，郭咩啊？郭漢才，仲有一個阿 Jane 個媽咪就唔記得咗啫。哎呀，姓譚嘅阿叔問你一個問題，即管問咧。東九龍之年咁啊，大家打嚟一講咧，就係最記得嘅嘉賓啊，最記得嘅環節啊，或者最記得邊個情形啊。咁我諗咧，今晚咧應該係最悶嘅其中一個題目嚟噶啦。相當好啊！好，我哋聽電話啦，開始。喂，我哋嘅一貫宗旨啊！電話裏邊呢位朋友叫咩名？早晨。喂 ，Hello，你叫咩名 ？Janice。係。喂 ，Janice，如果你俾頭先啊 Amy 幾多分咧，你會？好，我哋接下一個電話先，聽下電話裏邊有邊位？喂，1872903至906，張文已經預備佢嘅金手指一篤啦，電話出咗嚟。喂，係啦，而家年紀越嚟越細咯，你又叫咩名啊？豬皮蘿蔔。吓，唔係嘛？豬皮蘿蔔翻咗嚟，回魂。你嗰晚見咧，你唱咗咩歌？豬皮蘿蔔。客家歌。客家歌。你哋係咪住喺天后廟道噶？係啦，我記得，因為有另外個男仔打嚟話望到佢哋唱歌嘛。嗯。你係咪住喺天后廟道嗰個嗰度啊？邊度啊？係咪啊？我哋有講過寶馬山嘅。係啦，相思蝴蝶夢嗰首歌幾好聽。咁你哋寶馬山相繞啊？相繞係啦。嗰晚係講咩題目啊？記唔記得？唔同嘅語言啦。係啦。咁你唱咩歌啊？客家同拉丁。係啦。準備好未啊？而家唱啊？係啦。嗰隻嚇？唱翻嗰晚嗰隻。係啦。你今晚有另外一隻咩？唱翻嗰隻啦，梗係啦，係咯，係預備咯噃，1、2、7。難道當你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嘿，失水準啊！點解水準啊？左右喇叭我記得嗰個係。預備1、2、7。是難道當你家恭喜發財樂哈哈，是難道當你要麼養鳥要作樂，新人要來到2，女人該跑馬上公園，大財100年，收去敷衍，滴滴，做呀唱一切，老人聽風笑乖乖做，先生力氣唱大呀，腳踏力氣步步相約，榮華富貴家教好我萬事如意，上夜好夜。唱完啦！哎呀，真係回味無窮，我覺得出碟啊！呢個應該，不如我哋再清晰啲，再唱一次，預備1、2、7，嚟得。嗰個係咩歌嚟㗎？新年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。好似我唱山歌㗎嗰日。係啊，我哋好掛住你哋啊。係啊。係啊，就真啊。你話咧？咁個拉丁歌係點啊？嗰日係。拉丁歌啊？啊。有唱啊？係啊，要唱㗎。1、2，唱。room call put, room call put no to, room call put no to the Maria Virginia, Sarapatsu, Imola to include Chapromine, Imola to promine. 咁
好啦，我哋哇，冇見你咁耐，依然都係咁活潑啊！你兩個，我哋喺呢個維納入兒童有章程嘅演奏廳現場直播完畢啦。好，咁啊，阿朱皮蘿蔔，係。喂，咁你最近做過咩嚟啊？練嗰啲咩新歌冇啊？個團散咗咯。個團散咗，點解個團？個團因為蹬親啊！個團做分體手術啊嘛。咩話？做分體手術啊。做分體手術，你係連體嘅原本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而家分體，咁分咗去邊啊？分咗去旺角啊。但係個口都黐埋喎，先可以分咗去旺角啊咁樣。咁你而家住埋一間房，定係分開房瞓啊？分開。分開啊？係啊。哦，翻學咧？分開喎。都分開。男朋友咧？都分開。分開咗啦，係咪？已經全部分晒手啦咁。唉，真係一手正腳。呢個咧，即係我諗咁耐以嚟咧，聽眾電話裏邊咧最合拍嘅一個。喺呢個老人院年級咧，可以喺度落一個基因啊。係啦。不如我哋送份禮物俾你啊？係咪啊？咩嚟㗎？就係聖誕老人報佳音啦。好啊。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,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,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。咦，點解有啲唔同嘅？最尾嚟 Happy Hell Year 咁樣嘅？你已經中咗我哋嘅大獎啦，可以實現你一個願望。好啊，邊個先啊？聲之後留低你嘅願望啦。哦。我哋嘅願望好多個噃，太貪心啦！好啦，多謝晒。仙女姐姐，可唔可以俾多願望我啊？唔得，俾我啊！唔俾，我今晚嚟揾你啊！唔好，點解？唔想。好啊！好啦，咁你講住咁多先啦，朱皮蘿蔔。好多謝你喎。拜拜。拜拜。即係有朋自遠方來咧，係得一知己，即係死而無憾啊！可以話係真心無悔啊！真係真心無悔啊！可以係真心無悔，真心無悔，真係馬場大亨啊！高照。